去度過今晚第二晚。咁於是我就通知唱片公司，我可唔可以臨時加個嘉賓？咁因為原來係好多嘢要買保險嗰啲咁嘅嘢，咁值得遲到，幫你買對保。好我諗唔使講，總之係啦，記得多謝紅館，冇晒電黑晒嘅時候，咁我覺得今次又係咁樣嘅時候。好，不如唔好講多，我哋再唱一隻歌俾觀眾。